港鐵大埔墟站 A 出口，經行人隧道行去巴士總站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歐師傅工作室。今日我哋去烏蛟騰三亞村荔枝窩，我哋搭假日巴士275R， 30分鐘車程就到達烏蛟騰。落車後向前行。好，我哋出發啦。見到黃色嘅圍欄，我哋向下行，經過公廁，經過樹屋係打卡點嚟嘅。見到20R 綠色小巴站，我哋沿住綠色圍欄前行。我哋喺直升機坪小休，欣賞印洲塘海景。嚟到分岔路口，經過垃圾焚化爐。跟住我哋行入去荔枝窩村，見到長長嘅風水圍牆，呢條圍牆都好長下㗎。
沿住個風水圍牆一路向前行。廣場前邊左手邊可以行去風水林，我哋去揾樹洞，有條水泥路一路行上去個風水林度，好近嘅啫。就喺路旁邊就有棵樹，有個樹洞。除咗呢一棵樹之外，仲有幾個樹洞嘅。呢個係比較容易見到嘅樹洞。一路沿住個水泥路一路向前行，見到佢有好多大榕樹。沿住呢條小徑一路前行。咁我哋逐棵大榕樹就去慢慢欣賞下，旁邊都有啲說明嘅。沿住個水泥路一路向前行。見到有棵凳，有啲隊友喺度打卡。有啲說明講話呢棵樹已經有100幾年歷史。左手邊有條路向下行，咁我哋沿住呢條小路嘅梯級向下行。咁我哋見到一條路，原來連接返我哋頭先個分岔路口嘅。回到入村前嘅分岔路口，跟住我哋入荔枝窩村。今次我哋就行左手邊，走去入去嗰啲村屋嗰度，沿住嗰啲小巷嗰度，周圍探索一下。呢啲村屋都好舊下㗎啦。荔枝窩係一個古老嘅客家圍村嚟嘅，佢嘅建築有啲有風水嘅配搭嚟組成嘅。
咁我哋翻嚟到廣場嗰度，咁我哋坐喺度休息一下，喺度打卡。打完卡之後，我哋再睇下周圍嘅古蹟物，咁我哋就離開啦。我哋嚟到標距處 C2715，呢度係百花魚藤。咁我呢度有一條木嘅走廊，我哋可以喺呢度欣賞啲百花魚藤啲樹木嚟嘅，又可以喺度睇啲海景，幾靚㗎！好快再嚟到三亞村，路旁有間士多，再行過啲就有叫做三亞公廁。印洲塘海岸公園，我哋要睇呢啲海景。
標距柱 C2710 喺呢個紅石地貌觀賞區。嚟到苗三石澗，九擔租。好啦，完成今日嘅行程啦，多謝收看歐師傅工作室。